一個蘋果就係一個二等功。74年前，麥克阿瑟閏爾話要喺聖誕節之前返屋企，點知一班美國大兵喺戰俘營度過咗佢最難忘嘅一次聖誕節。好多人都知道10月24號係平安夜，但係更加係我哋長津湖戰役勝利嘅日子。平安夜就要食蘋果，但係你更加要知道喺上甘嶺戰役裏邊，成個山頭被炸到削咗好幾米走，但係我哋嘅戰士食緊嘅係冬薯仔，咬緊嘅係冬薯皮。只要將一個蘋果送到上去上甘嶺，你就可以立2等功。好可惜，好幾噸嘅蘋果只能夠送到1個上。我係一個中國香港嘅演員，但係我更加係一個中國人。我非常之明白呢一場仗，如果唔係我哋先輩去打，就係我哋唔打。所以神哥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我哋依家嘅和平唔係聖誕老人送俾我哋，係中國人民志願軍打出嚟，就係因為有佢哋，我哋先至可以過每